咁而家咧喺 HKTV Mall 嗰度買 Temple 嘅產品，買滿168蚊咧就有一個咁樣嘅手環袋送喎，跟住368蚊就可以送一套藍牙喇叭套裝。咁佢個袋就咁樣，係呢個係金色嘅。我收到呢個係米色，都好厚啊個袋。跟住重點嚟啦，呢個我哋睇下先。跟住睇下先，咁打開佢睇先啊。咁佢有條電線Type C嘅，跟住佢嗰部機係咁樣，上面都有啲按鈕，然後佢仲有2支咪。有冇電㗎？要插電喎。而家未有電啊！唔係喎，有燈咯喎，有少少電佢。喂，係咪要連接先得？喂，睇下先。有說明書喺裏邊。好簡單喎，張說明書。好簡陋。係啊，睇先啊。佢都幾嘈，拔開2支咪先，有干擾。2支咪打開少少先。喂 ，Hello，支咪嘅聲就咁樣。咦，粉星嘅配搭同櫻花都幾好喎。我哋試下攞佢嚟播歌睇下點先。點樣？哇！呢個可以關唔嚟啊？未，你小心啲啊！陣間乾咗。我關晒2個啦。嗱，連藍牙都有個 Temple and Miffy， 咁我連接咗，跟咩啊？你想播咩啊？唔係啊，揀啲純音樂，如果唔係會有版權問題啊，擺上去。太安靜啦！呢個音樂我哋播。還好啦，睇下先佢個說明書仲有啲咩？粉藍色嘅配搭。佢嗱睇翻佢個說明書度咧，佢甚至佢話長按3秒睇先開關。佢可以消除關閉人聲功能。還好啦，我覺得以一件唔使錢嘅玩具嚟講，
滿368蚊，除咗有頭先個袋之外，仲有一個喇叭同埋2支咪。平時可以玩下。咦，你關咗聲喎係嘛？哦。咩啊 Hello，Hello。喂，喂，有啦，攞嚟玩下都 OK 嘅。